實頂啊！點樣啊？係咪世界第一嘅雪山嚟咧？究竟咩事啊？我明啦，因為小夫寫咗世界第一嘅雪山，所以我哋就嚟咗全世界最高最兇險嘅雪山啦！就快完啦，因為好快就會播完，到時就可以出翻去啦。播完啦，可以出去啦！點解仲未完㗎？點會咁嘅？發生咗咩事啊？一定係有人扣翻埋張聖誕卡啦！咁講法即係要再嚟過。聖誕快樂啊！我嚟咗啦！咦？哎呀，大家呢？頭先嗰刻都唔知點算好。多謝你啊，多拉美，好彩有你咋。啊？哎呀！落雪啊！會唔會積到雪呢？天氣報告話會積雪啊！咁多位有蛋糕食啦！吓Merry Christmas，一齊喺世界第一嘅雪山玩雪橇比賽啦！哎呀！發生咩事啊？你好啊，大家晒啦！玩得好開心。